生活係單位370尺，準備起貨啦。咁我哋帶大家參觀下先。首先呢，就門口位啦，門口位呢邊呢，就比較闊落啲嘅，因為個門口跟住個牆身位啦。咁呢個位置我哋一立做個獅子鞋櫃啦，同埋啲儲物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我要做一個長凳坐喺度換鞋嘅。咁呢邊呢，會做一個鋼琴鍵可以掛嘢，配埋個架身，咁樣去點綴下。咁下邊會凌空擺鞋嘅。呢邊呢，會做翻條鞋櫃啦、櫃筒啦。中空我哋都會用翻啲燈底去滲光。呢邊上邊開放架都會用翻啲燈底嘅。上面做儲物，呢邊呢就做翻個玻璃飾櫃可以擺飾物，都係一樣都會用翻個玻璃燈底去滲光嘅。喺呢邊下邊就做翻個儲物空間，係啦，可以擺好多嘢嘅。咁啊呢邊廳呢就好闊落嘅，呢邊位置呢我哋就做一個電視機位嚟嘅，擺個電視機。咁啊有個矮櫃啦，呢邊後邊呢，呢邊係一個背景牆，咁要用翻格衫去點綴翻，上邊呢就用翻嘅層板去擺翻啲飾物。好，咁呢度呢就間兩房，咁啊首先就係廳房先啦。廳房呢我哋就係用一個白色框嘅一個磨砂玻璃去間房嘅，咁啊透光度呢都幾透光嘅，即係個廳呢都有翻個光線啦，係咪先？好，打開呢個先。呢個位置呢，我哋會做一個4尺嘅，下邊4尺，上邊3尺嘅上下床啦。咁呢邊會做翻個爬梯位。咁呢邊窗口位啦，對面呢邊呢就一排嘅一個組合櫃，就係到頂嘅衣櫃同埋一個書台書櫃嘅，係啦。咁到頂衣櫃呢，我哋呢邊睇翻都係有啲話槽拉手、掛衣區、櫃桶都有嘅，有齊晒。呢度位置就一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，我哋就用一個房門，因為我哋呢邊呢係用木牆間房嘅，係啦，木牆間房。咁我哋會透翻少少位嘅，因為呢邊都係木牆身嚟嘅。咁呢邊位置呢，睇翻我哋做翻一個5尺嘅大床喎，床尾呢度有個床頭 pan 嚟嘅。咁呢邊有個細細地嘅一個化妝台啦。咁呢邊到頂衣櫃啦，中間呢邊有個透空位。咁好啦，咁呢邊到頂衣櫃都可以掛好多衫，係啦。咁呢個牆身我哋用櫃間房，咁啊牆身呢邊我哋就係做一個櫃嘅背板嚟嘅。咁呢邊係一個埲牆呢，咁我哋都會用翻啲隔山條去點綴，咁會好睇好多嘅。OK， 好，咁嚟到講緊廚房先啦。廚房呢邊呢，我哋會做一個咁樣嘅 L 型嘅櫥櫃啦，上面都做翻嘅 L 型嘅吊櫃，呢邊就煮食爐位、洗手盤、洗衣機。咁呢邊會做翻一個雪櫃位嚟嘅，上面都會做翻個吊櫃。好，到一個廁所啦。廁所呢度呢，我哋用白色框嘅一個 PT 門，係啦，做翻嘅呢個 PT 門。咁入到嚟呢度呢，我哋呢邊呢就做翻個浴室櫃嘅，呢邊亦都係做翻個鏡櫃，可以裏邊都可以擺嘢，呢邊開放格。咁呢邊我哋都係做翻個乾濕分離啦，係啦，我哋做呢個浴瓶呢就用翻個透明玻璃嚟嘅。咁呢個就廁所，咁啊天花一樣啦。廚房、廁所我哋都係做翻個鋁扣板天花嚟嘅。好啦，睇翻地下呢邊呢，我哋鋪翻一個比較石紋嘅柔光磚嚟嘅，600乘600嘅地磚。牆身我哋一樣都係用翻珍珠白。咁啊整體嚟講呢，咁呢個就一個原木風連埋加翻嘅白色，去配襯一個設計元素。咁啊大家中唔中意呢個設計呢？中意嘅可以揾我哋幫你規劃啦。OK。